劍擊係動態嘅棋局，每次出擊都必須快、穩、準。花劍講求精準，佩劍追求速度，重劍就需要全盤穩固。每一秒嘅猶豫可能決定勝負。訓練中嘅每一滴汗水就係為咗追求極致。喺劍擊場上毫秒間嘅反應，決定咗我哋嘅勝負。喺資訊時代，毫秒間嘅網絡速度，亦奠定咗我哋嘅效率。無論劍擊賽場定係我哋嘅生活，CMHK 5G 網絡都能伴你把握每個關鍵時刻，以更快、更穩順嘅實力贏在起跑線。